Hello，各位小朋友，有葉浩正啊，拍拍手先。今日我就想同大家介紹一樣嘢喎，嗰樣嘢你估下？啱啦，就係火車啦。嗱，但係今次呢，就唔係火車，今次呢係兩列嘅，俾提示你哋，佢係呢有個鐵字嘅鐵，俾10秒時間你哋飲下。時間到，而家揭曉答案啦，答案就係輕鐵。好啦，今日我就想同大家就係介紹呢個輕鐵啦，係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好得喎，見到人哋好精神，咁樣睇我嘅片。好啦，嗱，首先同大家介紹下先，佢有集電弓嘅，佢係橙色，因為我除咗中意火車之外，我輕鐵我都有少少中意嘅。跟住我除咗火車叻之外，因為我火車叻嘅，跟住我爸爸咧就會嗌我火車博士啦。同埋輕鐵咧，我都有少少叻嘅。好啦，呢架就係好以前嘅輕鐵啦。係啦，首先咧係往元朗啦，610號，跟住咧佢係有集電弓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個輕鐵啦，係2列嘅。好啦，所以咧就咁大啲啦。佢係MTR 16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搣呢個嚟開始睇啦。點解我有呢架咧？因為我考試我中文我攞咗91分，所以我有一架輕鐵。同埋我遲啲我會同大家介紹一架白頭，即係以前嘅，陣間俾你睇。好啦，好長嘅，因為2卡，因為我開咗少少，因為我咧淨係開咗少少，所以咧因為我淨係唔小心開咗少少，所以我而家開埋其他先。等我一陣，我離開飲啖水先。好啦，飲完水啦。係啦，我飲完水啦。你知唔知我爸爸返咗嚟啊？睇下，講個 hello 啊。佢啱啱剪完頭髮啊。好啦，介紹呢個，咁我哋咧就除啦，可以暴力咁樣除。好啦，我哋咧就開呢個啦，睇下先。哇，好靚喎！嗱，我哋攞佢出嚟。點解你唔趁而家睇下嘅？睇下架輕鐵嘅。睇下。咪住，但係佢分開俾我㗎。係啦，就係咁靚。你幫我撳廣告啊！我撳唔到啊。係啦，就係咁嘅。係啊，唔睇啊。係咁嘅。跟住咧，我哋開咗先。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就攞出嚟先，你睇呢度就得啦。呢度，呢度有張貼紙喎，唔知我哋陣間點樣貼咧？但係不過咧，佢真係俾漏嘢喎。點解佢呢度淨係俾咗1張貼紙我嘅？好奇怪，淨係俾咗嗱，可能比較細啊。淨係俾咗1張貼紙我咋。其實重點唔係貼紙啊，係輕鐵。見到有輕鐵就得㗎啦，唔一定貼紙嘅。好啦，第1列輕鐵咁嘅，佢哋2列輕鐵都一樣嘅。
第二列輕條，兩列啦，咁就。但係我咧好想講一樣嘢，我覺得咧，卡兒咧應該有一樣嘢咧要轉變一下。點解你問點解嘅？點解咧？因為咧一攞完嗰個嘢咧，就會成樣嘢好似好滑，好跣，好油咁啊！好油係，我都覺得係，我覺得係嗰啲。不如叫佢改善下。我都覺得係。係啦，所以咧，我教你一個方法，你可以咁樣捽到冇晒為止。但係如果咧都仲有咧，用件衫咁就得啦。但係呢個係壞習慣嚟㗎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個貼紙貼邊先，我睇下有冇說明書先。係喎，他連冇說明書喎。嗱，呢度都寫咗啦，有嘅貼係。我知，我完全知。呢啲啊，陣間我拍完片，你攞支膠。